即將會示範一個褂嘅造型。喺上半部分咧，我哋已經完成咗啦。咁主要元素咧，其實都係用辮子去織出嚟嘅。咁後半 part 咧，其實我哋都會用一個辮去營造翻一個髻。咁其實咧，大部分嘅褂嘅髮型咧都係以髻為主啦。咁其實髻個變化其實都可以好大嘅。咁除咗嗰個前音嘅變化之外咧，其實後邊嘅部分咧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嘅。咁好似例如有一陣會用一個八爪魚嘅辮去做翻個髻啦。咁如果話喺個頭花嗰個配襯方面咧，其實大紅色嘅花咧係會成為一個主色，但係咧大紅色嘅花其實都會可能會覺得可能欠缺少少時尚感啦。其實可以加插少少紫色啊或者粉紅色啊綠色嘅頭花咧，其實可以營造翻嗰個層次感之餘咧，咁令到嗰個感覺咧其實都冇咁沉悶啦。其實着裙褂嘅時候，嗰個髮型咧，咁其實都嗰個儀式啦，可以話係比較隆重少少，同埋可能傳統少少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會着重比較乾淨同埋整齊嘅髮型嘅。咁睇上去咧，咁一個乾淨同埋整齊嘅髮型咧，係會突顯咗新娘子本身個溫文嘅性格先啦。因為始終我哋傳統嘅中國人咧，都比較着重出門嗰個環節嘅。咁其實都可以做翻一啲比較斯文少少，同埋比較立體乾淨嘅髮型啦，去襯翻就 OK 㗎啦。咁如果頭髮嘅長度去到膊頭個位置咧，其實都可以塞到一個髻嘅。咁如果真係話好短嘅時候，即係可能短到好似比去到滴水耳仔嗰啲位置嘅髮型長度嘅話咧，其實我都唔會太過刻意去加好多嘅假髮去營造嘅。咁如果你不嬲短頭髮開嘅，即係可能一路都 keep 住短頭髮嘅，突然之間你要加個長頭髮，又或者特登去為咗個髻啊或者一個髮型落去，特登去裝好多假髮落去咧，其實都會同你本身嗰個形象已經好大嘅分別。如果係真係短頭髮，一路都短頭髮嘅，我都建議其實用翻短頭髮去示人咯。咁可能加翻少少紅花或者啲頭飾去配襯翻，咁都係令到自己結婚嗰個樣咧，同埋接近翻佢平時嗰個樣，就我覺得咁樣會好啲咯。咁褂嗰個裝咧，其實都係日頭啦。咁婚紗嗰個裝咧，其實有時都可能會喺日頭度出現嘅，例如可能註冊啊或者外影嘅時候啦。咁我係褂嗰個裝咧，其實都會可能着重喺嗰個顏色啦，即係純色同埋胭脂嘅顏色方面去配搭啦。咁可能都會紅潤翻少少，同埋個顏色咧都會突顯翻少少，可能用翻啲桃紅色或者係鮮紅色嘅。咁去到婚紗嘅，其實咧始終婚紗係一種西式嘅禮服啦。咁其實我哋都唔會話太主張太紅嘅顏色，反而用翻啲橙色啊或者粉紅色咧去營造翻，令到佢嗰個感覺咧係似翻一個浪漫少少嗰個儀式啦。頭花方面咧，其實除咗可以揀一啲玫瑰啊、蘭花之外咧，其實而家好 hit 嘅頭花咧，其實可能繡球啊，或者牡丹啊，或者係百合花都係而家比較 hit 同埋大熱嘅頭花款式嚟嘅。如果準新娘子咧喺試妝嘅時候咧，咁如果想達到當日嗰個效果個準確性同埋近少少嘅話咧，咁都係建議喺個皮膚護理同埋個衣着打扮嗰度着手嘅。咁喺個皮膚護理嗰度方面咧，其實都可能建議翻喺嗰個試妝之前啦，敷翻少少水髮 mask 啊，喺同埋做翻啲去角質嘅步驟啊，咁令到個皮膚嗰個角質層少翻少少，跟住
再敷翻個面膜嘅話咧，咁係上妝嘅時候都會貼服翻啲啦。咁喺衣着方面啦。咁衣着方面咧，咁我都會建議可能着翻少少淺少少顏色嘅低領衫啦。咁可能會冇就千祈唔好，可能冬天嘅時候真係會好凍啦，咁就唔好着啲樽領衫。其實衣着嗰個顏色啦，同埋嗰個設計啦、cutting 啊，都好影響嗰個試妝嘅時候咧，嗰個視覺嘅效果嘅。其實一個新娘化妝咧，喺嗰個變化上面咧都會幾大嘅。喺日頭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着重一個淡妝為主啦。咁去到夜晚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加深少少顏色啦，令到佢嘅效果會再出啲。始終喺個場合位置嚟講咧，其實個燈光啊，或者喺個禮服方面咧，其實都會可能隆重啲啦。咁為咗去配襯呢件事嘅話咧，其實都會令到個眼妝啊，或者係唇色啊、胭脂方面咧，都會調配翻少少嘅，都會襯翻佢啦。咁呢一個日妝嘅褂妝咧，其實咧都示範完畢啦。咁可以大家睇下。